你啊？喂，紅色，唔係藍色啊！藍色出嚟。邊個隊友啊？我打你㗎，唔係你隊友。我打你嘅。我打你嘅，唔係你隊友。打咗兩個，報翻手啦。仆街，打多你塊板嘥鳩咗，你唔係啊？好多我啲嘢都嚟唔起。算啦，我仲反應我拍嚟。佢哋嗰邊攻緊，應該去晒嗰邊。
咁快？我打中啦！Johnny， 呢隻係。唔知喎，唔覺喎，走緊啊嘛？唔多覺。我睇後邊，我睇個指標，我睇個指標。我入去房。我屌，走緊啊！喺個底度啊！死咗啊！好似係咪啊？冇啦，冇啦。遊戲結束，藍隊嘅。過咗一個喺黑街嗰邊喎。好彩香港隊。一點。哇！我要快都快啫。佢哋屋企底啊！
仔。應該冇啦。冇嘢打㗎。應該有啊，佢應該去晒黑街油桶房嗰邊啊。喂，藍色藍色，藍色啊，文叔。後面。哦，頭先係後面。而家雙有啲執咗咯。收吧，我聽啊，後面，係先開咗，你繼續。爸爸，走，死知。做我心口啊屌！唔見喎，喂後面，後面，啊 Johnny 嚟㗎，啊？最低同步啦，係。你玩嗰招啊？最低同步咪掂。啊唔係，我最低我哋。哇好爽！
沒有啦，我死。唔。暗雞。我仲係唔太近我咪唔怕。打啦，係我死。我死，死正常。我次次都要